但我睇過你啲投資建議咧，都似乎係集中喺 AI 或者 AI 相關嘅股份啦，譬如一啲量子基金咁樣啦，咁樣。係喂，你唔驚而家都幾升得幾多會爆咩？爆啊！即係我就問一句説話啦，Internet 嗰陣時咪都有個 bubble 啫，係咪爆啊？嗯，係啊，係大概2000年啦。係啊，2000年啦。咁爆其實咧爆，我哋有兩個觀點啊。爆係個股票個股價爆，但係 嗯 Internet 係唔會爆噶嘛。Internet 係嗯，越做越有，越做越有嗰啲係啊係啊。孖啲全部都係2000年之後係咁出嚟噶。咁所以爆你係過度炒賣嗰啲會爆啫。但係嗰個 trend 我哋即係要睇就，所以我話你要有個宏觀嘅角度。咁我而家譬如我點解睇量子股咧咁，我都用一個宏觀嘅角度。我宏觀角度就話，上次我都同我哋都傾過啦。我話呢一個 AI 而家嗱開頭就叫做大數據啦、deep learning 啦，收尾出咗個 AI 啦啲 terms 啊。AI 之後咧，咁下一浪係乜嘢咧咁我因為我就成日都留意，即係有啲嘢我唔識，我就到而家我都係唔識嘅，就 quantum computing，即係量子物理。我真係到而家都唔識嘅，我淨係知道 Einstein 咧就係呢樣嘢提出咗呢樣嘢，好多啲科學家咁。然後我知道咧量子物理咧個應用咧就開始喺生活裏邊有咯，但係佢就唔穩定嘅。咁如果你將佢穩定落嚟咧，佢個叫計算嘅速度咧係好高嘅。咁同埋個應用可能都廣泛嘅。咁我就話咦，都應該留意下咯喎咁我咪利用咗 AI 問佢啦，喂，而家究竟喺市面上有幾多隻股票？我記得我問呢個問題嘅時候咧，2004年11月定12月嘅，咁佢就 AI 就俾咗4隻，佢話呢個就有4隻股票喺度。咁我於是我就買唔好多啫，2-3萬蚊一隻，咁啊得10零萬啦，就買咗嗰幾隻。一買冇幾耐咧，佢跌咗成30-40%嘅可以，一日跌10%、15%，哇！哇，好可以嚇驚。死你嘅。咁但係我覺得，如果我睇一個長遠嘅睇法嘅話咧，咁甚至無嗰陣時仲要好笑咧，就黃仁勳咧，佢話我諗咧嘅 quantum computing 大概咧15年到30年先至有用啦。我真係又爆咗一紮，哇！呢個大師都話佢唔得，咁我就好似好愚咁啊我自己喺個 Facebook 裏邊講出嚟噶嘛，而家仲吹水噶，即係我唔係吹水嘅，咁我有晒證據嘅。咁但係我自己唔係好同意佢個講法咯，因為佢用15年到30年，如果 AI 咧嗰個進度咧係 count by weeks 啊，係用星期嚟去計嘅，佢嗰個速度，佢嗰個叫做 exponential growth 佢有幾何級數咧係用。我哋以前譬如用藥咁簡單啦，10幾年新一個藥要10幾年，而家係講緊1個禮拜、2個禮拜，好得人驚嘅。咁我覺得呢個咁嘅假設咧已經係好有問題啦。咁我唔同意咯。點知咧？我諗5個禮拜都冇，黃仁勳自然咧就出嚟道歉。佢話：我覺得我睇 quantum computing 咧，我係即係講，我覺得個角度嘅我睇錯咗咁。當然而家佢自己咧，佢嘅 GPU 就 QPU 啊嘛，即係佢而家就係利用緊即係兩個雙劍合璧，攞咗一啲 quantum computing 嘅部分，準確嗰部分攞嚟咧，去加速佢嗰個即係運算嘅速度啊，喺佢自己嗰個NVIDIA 嗰裏邊做咁而家呢個，我覺得係你唔使一定驚啲，一定譬如。即係有啲人因為佢話我講股票咁，跟住佢話你又唔識嘢，拍戲啲嘢就講股票。我股票嗰啲係好 layman 嘅嘢嚟噶嘛，係 common sense 嚟嘅啫，係嘛？咁我以前就問咗佢之後，佢俾4隻股票我一買之後咧，哇！佢隻隻噼里啪啦咁嗰陣時我都 post 咗出嚟，我嗱佢哋跌得好勁嘅，你哋自己一小心。咁冇幾耐咧，你知唔知嗰陣時嗰隻有隻9毫子嗰隻咧，而家都應該係好似20幾蚊嘅。係啊，20幾蚊啊！你嗰陣時都有叫我買嘅，我冇買啊。我都叫你買，咁中間咧，係我仲記得咧，之前咧有差唔多我最之前，大概幾個月前，我話喂，嗰隻嘢升得好癲啊！我就有啲驚驚地，嗱我就甩身啦，我話你哋自己小心啦，咁我就賣咗啦。咁跟住我買咗成，我自己暗地裏都有時睇下
買啲。不過我就 miss 咗佢有個 momentum 嘅，佢一升10幾個 percent 咧，佢又跌10幾個 percent 喎，佢成日都係咁嘅。中間有段時間咧，bling bling，如果你即係夠膽，但我覺得咁樣咧，即係我唔係好中意呢種咁嘅投資方法。咁但係最近咧，突然間咧，咁我諗我記得我做完嗰個我做緊個訪問嗰陣時，我就同啲記者講，我話如果你而家咧，你有個仔，譬如話啱啱18、19歲嘅有啲零用錢，佢用啲零用錢嚟買量子股咧，我諗啊，到佢30零歲，可能咧已經可以財務自由啦。我唔知有冇作大咗啦嚇，就話你可以財務自由。係咪真啊？係咪真啊？喂，咁你而家睇緊，咁你好簡單啫嘛。如果9毫子你買咗個股票，而家係20蚊嘅，呢個事實嚟㗎。2004年11月，我叫人買，今日係幾多錢啊？今日咪廿幾蚊咯。啊！如果廿幾蚊，某個程度上邊，即係如果你真係你夠膽嘅，咪財務自由咯。咁但係呢個，我覺得呢一個咁嘅都唔係一個叫合格嘅，唔係一個安全嘅。我覺得你應該長遠逐啲買啊嘛。